陳奕迅今日出席新城勁爆頒獎禮2011記者會，佢先拔頭籌，成為新城播放指數最高嘅歌手。容祖兒就屈居第2 ，Eason 仲叫 Joey 努力啲添啊！我哋一同人講咯，即係佢喺度講話好悶咯，咁我咪叫佢你加油咯。我會，我知你有一日一定得嘅。好煩啊你！ Joey 趁 Eason 發表感受嘅時候，拎走佢嘅獎座俾自己嘅同事，打算整蠱 Eason 啦。點知 Eason 就話：冇所謂啦，大把。你嘅勁敵古巨基唔喺頭12位嘅播放指數度噃。咁你今年唔代表下年，或者唔代表你幾年前噶嘛？咁我又去翻古巨基度啊？冇啦，我有冇第二個啊？方大同啊？方大同係同埋薛凱琪扯埋一齊㗎。點解要咁樣扯啫？點解唔可以扯開啲咧？即係其實我係同你試過啦，許廷堅係扯許廷鏗啊！我識啊！我車成日播咩料啊？今次鄭中基嗰啲幾好幾雄厚啊把聲應該話。咁我聽完之後，咦有啲似喎真係。咁跟住幾好聽咯，我咪睇一睇個名咯。熒光幕有個名。你做乜嘢成日都要擺情侶？即係我同古巨基拍拖啊咁啊？緋聞啊！係個尾唔係咁解。哎呀，點會咁㗎？哎，我退出啦！我同古巨基退出嗰個關係啊！唔制啊！仲要唔好寫啊！唔準啊！唔準寫古巨基個名喺我隔離。我知而家錄緊㗎，我知你錄緊咪唔好寫咯。喂，真係咁。